變咗傳統嗰套筆法冇咗啦，亦都或者佢哋覺得唔重要啦，但係最後想重要都冇得重要㗎。6月27至29號，我會喺屯門大會堂舉行師生畫展嘅，大家記得嚟睇啦。簡單嚟講，就舊嗰套畫法，其實深刻去到3年之後就停晒，冇咗咯。以前嘅筆觸想譬如有啲畫家想畫翻實啲嘅，但係其實都污糟筆法拖泥帶水。簡單嚟講，就係去翻原始啲咯。嗰套功夫冇咗咯，就係咁。尤其是就算佢哋好有心機想做翻寫實啲，就已經係唔係嗰套功夫冇咗咯。實在沙傳嗰個畫法係太困難啦，太困難。